如果你想掌握最新嘅港美股、加密貨幣以及相等嘅投資交易策略嘅話咧，記得訂閱我哋貓 Sir 投資呢個 channel 啦，同埋記得點讚、分享以及喺下方留言，多謝大家支持。好啦，今次就係貓 Sir 又要講下加密幣特約嘅內容啦。咁其實如果你睇翻今次嚟講咧，你見到 BTC 已經去到58,000啦。嗱，而家你睇到咧59,000係穿咗個底嘅。咁但係咧有好多人咧就喺呢啲位咧就考慮搏反彈就買入。不過我哋其實睇幾多嘅嗰啲叫做鏈上數據咧，其實都唔夠直接。更直接一樣嘢咧，就用我哋嘅智能投資機械人 RobotX 去分析呢件事啦。咁就係我哋嘅 RobotX 咧就好明顯啦，你睇到。而我哋5月20日出咗一個 T-cell， 咁啊當然啦，就見到咧個數據係出咗 T-cell 之後咧，佢就打落嚟。但係我想講咧，我哋亦都啱啱好講咗個阻力位，就大概咧就69,000嘅。咁大概呢條線啦，69,000都冇啊，67,000啦，即係話咧而家我哋估到咧要打穿翻63,000，你先有可能再上一級。咁開始我哋見到有資金流咧，開始咧慢慢咧就流入喺RobotX 流入喺 BTC 嗰個嘅地方。不過咧你睇翻 BTC 喺一個交易嘅行情嚟講咧，我哋唔能夠當佢係跌完噶啦，因為咧我哋睇周線嘅結果咧，周線嘅結果咧就仲有得跌嘅，因為我哋個周線咧，其實我哋喺2025年11月出咗一個 T-cell， 即係已經宣布熊市降臨啦。咁而家熊市完未啊？梗未完啦，將跌屋範圍直接入咗嚟跌屋啦。即係換個說話講咧，我哋而家呢個係一個大量要去見到幣圈拋售比特幣嘅情況，所以我哋而家咧唔能夠話依家跌完咯，同埋以過去經歷嚟睇咧，如果周線掂到200 MA 咧，其實都有好大嘅一個嘅支持嘅，但係今次個支持咧反而咧唔得喎。咁大概我諗如果係的話咧，大概你預翻佢真係跌到去以上個牛市嘅周期嚟睇啦，咁啊去到就係上一個牛市周期，即係去到2023年嘅1月，即係如果我哋睇翻4年後嘅今日咧，我哋都係要睇翻佢起碼去到2027年嘅1月先至有機會係跌完嘅。咁當然你話再跌嘅空間去係咪好大咧？我相信唔係嘅。咁我哋月線嚟講咧，亦都啱啱好恰巧就喺上個月咧出咗個 T-cell 啦。咁但係咧，以我哋上次嚟講咧，上次嘅牛市同我哋今次6月咧就出現個 T-cell 啦，上次嘅熊市咧又係6月出現個 T-cell， 即係啱啱好咧係好扭正咧。我哋見到啊，就係6月咧呢個情況咧叫做6月魔咒，咁就會引發我哋所講咧就係其實都係要跌到12月，跟住去到1月先升翻。咁換句說話講，我哋今次比特幣喺呢輪嘅行情嚟講咧，RobotX當佢出咗 sell 之後，月線嘅階段出咗 sell 咧，起碼仲要有6至7個月嘅時間走咧，先至完結今次嘅牛市升翻上去。不過完結咧就冇咁快升嘅，亦都可以咁講啦。今次嘅路咧係比較漫長，因為你話由126,166蚊嘅落嚟打落嚟啦，呢度咧其實個跌幅咧啱啱好啊1跌到0啦。跌咗53%，你要升翻53%再破頂上去咧，咁真係起碼要20萬喎。咁呢個條路係咪好長咧？其實咧係好長。如果你20萬到依家升嘅話咧，起碼有3倍、3.7倍要升翻上去，係好難嘅事。3.7倍，咁即係話大家要睇啦，佢可唔可以再有一個大嘅一個階段拉升多幾多咧？都係未知之數，就唔好睇一個整體數字，俾咗個目標價框死咗自己。咁你就要睇翻我哋究竟可以幾時 RobotX 呢度咧就轉翻做 buy 啦。咁嗰個時間轉咗做 buy咧，咁我諗咧你都起碼預翻係2027年嘅12月先轉咗做 buy 啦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哋以周線為準咧，周線起碼佢轉咗做 buy 先，係咪先？咁即係都係要1月嘅時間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你預翻上去嘅時候咧，真係要咁耐啦。咁但係你話睇翻，喂，貓仔 Sir，佢而家
睇嚟可跌空間唔多，我咪入貨咯。嗱，咁就錯啦。我哋就冇投資買賣建議，不過話俾你聽，你點知呢輪跌完未咧？我哋嘅數據我哋睇，其實佢呢輪跌幅咧就未跌完嘅。我哋最寒冬嗰個情況咧係未出現，所以大家有興趣咧就加入我哋嘅 Telegram 群組，話我哋咧有時會玩下 live trade，咁我哋咧就喺 Telegram 群組度公告，就同大家玩下 live trade 啦。然之後咧，大家就可以睇到我哋嘅交易，所以咧大家要睇一件事就係話依家幣圈嘅消息壞消息咧，其實咧會繼續持續發酵，令佢再跌多一啲嘅。咁我哋始終就係電腦嘅計數 AI 話俾佢聽咧，佢就係未跌完啦。咁另外就睇下 ETH 啦，同樣都係一樣嘢比較立少少嘅嗱。基本上我哋都講啦，黃金比例呢啲咧，佢所有位都破晒位噶啦。咁但係同樣地就係 ETH 咧喺周線啦出咗個 T-cell 啦，跟住咧月線咧佢又幾好衰唔衰咧？佢又喺6月份咧嘅時間咧又出現咗個 T-cell。即係話咧，佢又開始要行，睇下係咪去到我哋所885蚊嗱。咁我哋就要小心，如果佢真係去到885蚊嘅位置水平咧，咁就係好低位啦。但係會唔會到咧？唔知，始終都係用翻 MobaX 嘅一個嘅走向咧。我哋個好強大功能，我哋分析到佢仲係一個跌嘅一個結構行情，而呢個結構行情咧未能夠打破變成一個升嘅結構行情咧，呢個都係一個要下行嘅一個產品嚟嘅，所以大家睇完咁多鏈上數據，睇完咁多啲都好啦。你唔能夠淨係睇嗰啲幾多爆倉，幾多要去爆呢啲咧，我諗大家就係一個次級或者次級嘅參考。最重要係睇我哋嘅 RobotX 嘅一個嘅分析，就係咁簡單啦。下集節目再同大家見面啦。咁大家留意，同埋咧有興趣加入我哋 Telegram 組咧，就請加入免費討論我哋嘅加密貨幣 BTC、ETH 同埋相關 Web3 嘅內容嘅。多謝你，拜拜。好，最後多謝大家支持同埋收看，記得訂閱 subscribe 我哋市場冷知識呢個嘅 channel，俾 like 留言同埋分享出去啦，多謝大家。